你條新菜嚟嘅，執咗啦，吓？唔係啦，黐線！我朋友細妹嚟嘅。朋友細妹啊，我睇佢未成年嘅喎，吓？人哋咁樣遠跑嚟搵你，梗係有啲嘢噶啦，係嘛？唔係嘅，仲喺度掛住寫咗嗰個。人死咗都死咗啦，係嘛？我就係諗佢啦，啊？Sky， 你知點解我叫你 Sky 唔叫你做 Sky 哥哥？你仲係細路女嚟㗎，冇胡思亂想。仲當人細路女。Sky 哥哥，咩事啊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講埋今晚12點咧，就係我生日啦，18歲啊！我以後都唔會咁曳再打交噶啦，因為我已經冇資格再入女童院啦。如果再入嘅話，我諗我要入荔枝角噶啦。咁咪好咯，以後生性啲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當我細路女啊？壽星女，去睇下月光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係咪嘈醒你哋啊？呢次你哋誤會咗啦，我哋唔係搞嘢啊，唔係要，係我老婆啊，同我教啲泰式呢啲古法按摩啊，喂，要燙要爽啊！喂，兩位仔過嚟啊，我老婆手勢好好噶，試下。唔搞啊，老婆啊，我哋自己搞，翻去啊，你哋慢慢傾下。生日啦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！哇，唔係啊嘛呢啲，哇，咁靚，要唔要啊？你真係冇諗過翻香港啊？我叫皮坦學，呢度咧係我天堂嚟嘅，香港一早都唔屬於我嘅啦。我有諗過噶，如果唔係因為我朋友趴地，我唔想翻香港。我想學你喺度娶個老婆，生個仔，每日就數賺嗰啲錢翻嚟。我教你揸車咧，最緊要準，要識停。你又唔係嘅，離人帶車又衝落位，啊，有時啱嘅，有時識停。有時都要識衝，有人玩車要置身死意到位。我老啦，手腳都廢咗咯，係要停嘅。你又唔同啊，前面咧
仲有一條可以嘅路要行，所以一定要衝。阿仔，翻香港咧，要好好衝出自己嘅天地。你得嘅，多謝爸。多謝咩？我都冇盡過做老豆嘅責任。拜拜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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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哥哥。拜拜，貴東。記住啊！我講啲説話記住啊！哥，幫我請冧佢。Johnny，趴地，不如就咁算啦。阿 Sky 翻嚟先啦。趴地啊！你好兄弟，我唔想有事啊！兄弟，Sky 翻嚟第一個，你死俾佢睇！僆仔，峰哥話你玩花式嘅喎，敢唔敢跟？白痴仔，莫姜啊！師傅，玩唔過噶，你唔好同佢癲啦！你而家唔去馬都仲趕得切噶。梁子，我決定咗同鄧峰比賽，因為我要贏翻我嘅尊嚴，我唔想一世都俾人睇低。你啊，做學徒咧唔係唔好，啊始終都要讀書啊嘛。中意阿 Sky 咧都唔係唔好，等你大個女啲先啦。聽話啦，阿哥趴地控。低頭問阿哥咧，鄧峰條仆街啊，係都要提自己琴日同師傅出嚟砌車啊，仲係同師傅玩嗰啲咩花式喎。師傅佢炒我車，佢成日人俾人車夾到不似人形啊！我哋間橋點放？你快啲嚟啊！哥咧，哥啊！哥，
大姐，對唔住，我叫你唔好同佢談，我真係唔知點解，我都唔想冇咗朋友㗎。